呢個計劃都係我哋第一次去放落銀齡人士啦，咁其實我哋都好鼓舞嘅，因為見到我哋嘅同學仔，即使佢哋嚟自一個比較年長啲嘅年紀啦，但係佢哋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見到啲學生咧都好投入啦，咁佢哋會自己早啲嚟到上堂呢個地方，然後自己喺度練習啦。我比較少會接觸銀齡人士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。佢哋都上手得幾快啦，同埋係認真同埋投入。同佢哋相處咧都好輕鬆同埋好開心啊，好 enjoy 同呢班同學去相處。好有熱情啦，同埋好有 energy 去學空手道呢樣嘢，令我好 enjoy 去教佢哋一齊去上呢一個班啊。空手道俾我感覺又真係力量同埋快。咁樣跟住又真係好似比較年輕嘅元素喺入邊多。咁我哋大家呢班係一個長者喺度練習，我覺得係好唔同咯。同幾個後生嘅教練學習，真係感覺好開心，好一個新嘅體驗。同我之前練開嘅運動唔一樣，點樣去協調身體嘅動作嚟配合。即係開頭就真係玩玩下嘅，你見到都唔係好認真做嘢嗰啲人㗎啦。我覺得係好有系統啊，即係由零開始，就算我真係唔識，我都會最少我會到時睇電視嗰時都知道識得欣賞嗰樣嘢，搞緊啲乜嘢，咁你會開始有興趣，咁我會自己睇咯。即係老師都好好嘅，即係錯咗唔緊要，咪再玩過咯，大家有進步咯，係教咗我哋呢樣嘢，正念嗰兩個字咯，將啲 focus 喺好嘅方面，係自己開心咗嘅，即係正念呢樣嘢，我覺得好好咯。喺人哋嘅角度去諗咯，年紀大咗之後咧，你可能啲腳啊或者協調啊各方面咧係差咗，但係喺呢一個咁嘅運動咧係會令到你咧個腦冇咁快痴呆啊嘛，因為要記啊，你明有左右右啊，咁你會覺得去集中個精神去做啲多，即係你會做咗啲嘢之後咧會覺得有啲滿足感。見到佢哋好大嘅進步，包括係技術上又好，甚至心態上都係好大唔同嘅。好欣賞佢哋，同埋覺得好鼓舞，係一個好成功嘅課堂。30年之後，去到佢哋呢個階段都可以好似佢哋咁一樣咁中意同埋投入空手道。去發放個信息俾佢哋朋友知，其實年齡唔係代表一齊嘅，亦都希望佢哋可以做到一個叫做 role model 啦。呢樣嘢絕對可以係佢哋做到，亦都係可以令到佢哋成個人更加有活力，亦都係更加可以開心去過佢哋每一日嘅。